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咁先講講啲重要嘢先。咁琴日呢，可能嗰段片屌得個老千屌得幾精彩嘅。咁其實坦白講，我覺得個 view 數唔夠咯。我今日睇得2000幾人睇過，比平時嘅片係多少少。但係我想大家幫我睇多幾次，幫我推到上3000到5000，俾多啲 like。咁啊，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，多謝多謝。咁啊，之後會陸續有嚟。今日好多人話再屌嗰老千屌得好精彩喎。咁我一陣間啦，講完馬先啦，好冇？咁今日咧同大家講，今日呢排嘅賽事咧有幾場馬覺得都好肉酸。好似先講講星期日嗰個遮打杯三冠馬王。咁坦白講，嗰場馬遨遊氣泡贏，表面上每人都覺得好合理。其實我哋內行人睇嘅，基本上多1000萬獎金，其實嗰1000萬起碼要分翻200萬俾阿潘頓。咁嗰隻譽滿杜拜，其實頭嗰800米咧好慢嘅，對佢好有利，好着數。咁自從第二個800米潘頓一扯快個步速22秒8咗一段，3隻馬前面鬥搶鬥燒，而嗰個馬坤其實不嬲都覺得佢唔係叻嘅，冇乜智慧，戇鳩鳩咁樣。咁講老實講，騎末段 OK 嘅。但係跑道嘅智慧啊，之前嚟香港騎一隻運來5寶嘅發育谷，輸喺度轉彎走成14碟啊！直路呢場馬，如果香港嘅騎師會輕輕留一留 drop 一 drop， 咁呢隻遨遊氣泡冇贏得咁易。佢純粹跑個質素搶快咗，翻嚟一頂到個第4，已經執翻身彩買4容彩。咁老老實實講，呢場馬騎得好差。你問我，佢唔係冇機會嘅，有機會贏嘅。我見佢喺澳洲跑鄧格錦標留住嚟衝咧，好犀利嘅。但係今次俾阿潘頓燒一燒，你話打團體戰又得，咩都得。但係嗰隻遨遊氣泡，你望係咪真係咁犀利呢？我相信佢以後都唔會跑呢個路程，跑翻1600、2000嗰啲路程咯。咁即係嗰隻馬有冇咁嘅長力？講到上翻呢場馬冇得講。跑得前扯得快咗，佢跟得順咗，好跑咗，咁贏得好輕鬆。表面上你會覺得好 easy，但係實際上我識馬嘅人呢，其實嗰場馬大話夾好彩，所以個馬主都咁緊張就咁解啦。咁呢場其中一場啦，另外仲有一場就係話嗰隻黃寶妮啊，黃寶妮騎嗰隻飛輪步，咁翻嚟據我睇嗰個片係容天鵬嚟嘅。即係糾正嘅話，其實唔啱喎。咁阿妹嘅意思就係話，我放頭驚佢搶口喎。呢個就係阿妹冇做功課，即係人跑去跑。呢隻馬死步頭馬，均速喺前面放，擺你上去輕翻10磅，就係想你放。嗰場好慢步速，潘頓一路望佢等佢上㗎啦。佢戇鳩鳩喺度留，咁啊潘頓自己放咯，就係咁解。咁翻嚟加士唔係冇嘅，翻嚟好似唔知跑5566咁樣。咁嗰場馬完全跑錯啊！其實馬會唔挑剔已經係好好彩㗎啦。咁練馬師嘅，你話容天鵬講老實講好人，但係佢唔 pot 佢已經係俾足面佢嘅。馬主好咩好唔 pot 佢已經係好幸運。其實即係跑馬有冇做功課，即係老千啫嘛。睇揸張報紙亂咁貼一樣嘅嘢，其實冇分別。騎師完全冇做功課，場馬。冇馬放頭走去留死步頭馬，翻嚟佢唔係冇㗎，有㗎，所以就咁樣輸咗。咁另外講翻星期日啦，嗰隻係咪沙塵仔我記得阿老天貼嗰隻12蚊嗰隻啊，我記得啦。嗰隻馬明顯就輸咗布文，轉彎潘頓一上嚟一食佢個位就輸咗。馬唔一定輸俾希斯嘅，但係你話點樣講呢？澳洲籍又好，咩都好啦，想俾佢贏又好，嗰場馬就係跑輸咗。咁所以好多近排好多呢啲唔啱嘅賽事，咁所以就咁樣啦。咁至於聽晚啦，講翻正經先啦。聽晚嘅 tips 當然我一定俾啦，好多粉絲跟住我啲 tips 啊各樣嘢。咁講老實講，貼2場好似比較順利啲，貼1場成日都唔中。咁啊嗱，今次揀2場比較易玩嘅，我覺得。第三場4班2200，咁呢啲賽事呢，其實我覺得好簡單嘅啫。
跑嚟跑去都係嗰啲馬，贏開就識贏，唔贏開就係唔贏噶啦。咁我都係中意8號嘅幸運同行，楊明倫跑熟啦，咁跑得亦都唔錯。咁應該呢場馬2200檔位亦都唔係好離譜好差。咁應該就係稱先啲嘅黐選，就係愛翻隻10號客家之光，又係跑嚟跑去嗰站馬啦。第3隻就揀翻隻管之友，嗰隻馬係慢閘都驚佢。咁2檔如果順利出閘跑得好嘅，咁應該就一定慢啲㗎啦。咁2200度有專長。第4隻就係揀隻5號夢照發，咁呢場8、7、15呢4隻馬。咁另外一場我中意嘅就係季初都講過啦，第7場5號非凡豪傑呢隻馬3班1650，眯埋隻眼都要買嘅。我覺得2班都有得跑喎。次選6號聖意，咁搏極都唔出頭，咁都接觸到巴度啦。咁呢場馬可以揀嘅。第3隻就中意2號唯美主義，咁第4隻就揀翻隻就係成日要買住嘅7號建測群英。咁呢場馬就呢4隻馬5、6、2、7。咁聽日睇下呢兩場馬，睇下中成點樣啦，中唔中啦？咁我哋都係嗰句白紙黑字擺出嚟，中就係中，唔中就係唔中，有料就有料，冇料就冇料，就係咁簡單。至於講老千嘅，其實冇乜嘢講嘅。琴日會員揾我，佢話唔係喎，我睇翻啲片，老千話你呃糧喎，又咁又咁喎。咁我話你哋有冇常識㗎？我話醫生掛牌嘅，即係等於個律師，你俾錢就寫封律師信，你挑戰個律師，鳩人嘅個律師寫啲嘢都無厘啦更嘅，唔係咁樣噶嘛。醫生寫醫生紙俾你，基本上嗰張醫生紙就係個證明，就係話你病咗，就係咁簡單。至於我都問過律師，我話如果攞咗醫生紙出門會唔會犯法呢？個律師話犯咩法啊？最多你辛苦啲啫，冇人叉住到你嘅喎。你有病假同你出門係兩件事嚟嘅，冇個法例係話唔得嘅。所以再次證明老千呢啲人即係識一唔識二，做個老差骨，即係嚇人兇人，一下唔覺意，我俾封律師信你啦，就係咁樣。即係老千就係老千，即係你嚇啲老人家啊，屈啲老人家啊，鵪鶉冇得講啫，唔通你屈到我啲後生嘅咩？你嘅法律常識咁缺乏，我告你啊！攞病假呃證明啊！其實老實講，呢啲係大人兇人。以前老差骨就中意做啲咁嘅嘢，就係咁樣。咁所以呢個老千成日亂帶動風向，又爭人錢啊你！喂，乜都冇，手照都冇張，個數紙都冇張，所以唔識講老千啲惡行。其實我都係嗰句啦，人渣即係人渣。垃圾就係垃圾，我琴日已經講過啦，咁唔詳細講啦。咁呢個人渣咪睇下今日俾啲咩料咯。再講有個會員揾我，佢話樂哥你聽下，俾咩單 Q 啊？現場錄音俾我聽啊，笑到你碌地啊！即係講老實講，俾唔知一拖二四啊，俾乜嘢？跑完出嚟話擺16單 Q，即係都唔想笑，我亦都唔放出嚟斬肉鳩酸。其實每個人聽到其實。等我群組嗰個反平民老千嗰度擺出嚟，笑鳩死你啊！啲老千講啲嘢咧，同你講嘅完全唔同嘅，即係自吹自擂。點咩自認賓周為賊大咧？佢自己咪就係咯，所以就係咁簡單。唔想講啊，唔想放出嚟俾人笑，唔想。總之老人家好，長者又好，唔好中招，唔好俾人呃。你係叻嘅，你咪擺出，好似我咁擺出嚟。中咪中，唔中咪唔中咯。你中嘅，你放個留言出嚟，咪俾人留言稱讚下你咯，就係咁簡單，唔使揾啲邊個㗎。我都成日同你講啦，習近平啊，揾習近平得㗎啦，最好啊。佢可能就嚟而家下台啊，或者咩成啊，得閒啊，幫你寫兩隻字，吹水之王中到9彩，寫住習近平字，咁你就冇得頂啦，出嚟威到不得了。所以唔識點講。咁而家又有嘢做啦，所以唔講咁多啦。聽日嘅馬贏多啲，大家多謝晒。
聽日如果有咩特別心水嘅，下晝如果我可以嘅，再發段片俾大家。多謝。咁至於我段片嗱，大家記得幫手啊！我頭先我睇2200個 view 就上一集，咁希望大家支持，可能分享出去，老千啲惡行，希望上一集嚟講得好清楚㗎啦。多謝各位。